雖然星座你最話冇飯食，但係呢樣嘢你想唔想食咧？咩啊？太空遊哇！呢單有冇聽嘢過梗有啦，點會冇聽過啫？呢單嘢咧就真係好痛心嘅。我好希望，如果你哋有聽到我喺呢度做呢個嘅短視頻啦嘅朋友們啦，千祈唔好掂任何呢啲係毒品啦，或者令到你亂性嘅嘢咧。你哋今時今日你哋叫太空遊，之前我哋細個我哋個年代叫忽德，你有冇聽過呢個字啊？忽德，後尾叫做咩迷幻藥嚇，有好多唔同年代有唔同嘅嘢㗎。而家又變咗叫太空遊啊！而家衰在就咩咧？以前你要食得起忽德，食得起白粉咧，你要好多錢先可以。而家就好似好平㗎，係嘛？200零蚊就有交易㗎啦。所以咧，千祈唔好立亂去嘗試。總之唔好揾你嘅人生去做呢一啲嘅令你嘅人生可以遺憾嘅嘢。千祈唔好掂。你掂咗呢樣嘢咧，你翻唔翻轉頭，你可能真係前途都冇咗都唔出奇。所以大家記得千祈唔好掂呢啲。大家記得 like 晒我所有嘅平台，同埋一定要留言同埋轉發我條片啊！